我係 Adrian， 我嘅屋企人全部都喺加拿大，我個妹就喺 U of T 讀緊心理學，佢話我一定有病喎，我話佢一定畢唔到業啊真，不過我唔恨佢哋翻嚟噶，我根本就唔想有人喺我身邊，除咗佢。一個人如果只不過係唔中意講嘢，但係又未至於影響到佢嘅日常生活，咁樣唔可以話有病嘅。不過如果好似我咁樣，因為唔中意講嘢而接近到心儀對象，咁我又算唔算有病呢？追女仔喎，點止影響日常生活啊，簡直影響晒所有嘢啦。Still, the lights are low. I'm waiting here, thought you should know. Your favorite song plays soft and sweet. We've set this night for us to meet. I thought I heard your laugh outside. Was it a dream? I can't decide. Or maybe it was just a sign that soon your hand will be in mine.金姐就好啦，同過對面嗰個女仔，嗰個唔知係家姐定係妹講過嘢，仲讀咗我名叫 Adrian 添，搞到我迫於無奈要吹佢聲。其實都係一個好開始嚟嘅。你究竟叫做乜嘢名？呢個世界咁多人，點解我淨係想同你一個講嘢嘅？佢向住呢邊揮手嘅。家姐，你係話幫我整雪糕新底嘅，你做咩同對面嗰人揮手啊？係啊，你咪咁幼稚啦，咩好驚啫？見唔到我哋。哇！做咩咁趕啊？你哋係咪趕住見我呢？哎呀，你快啲開車啦！哎呀，車我去有望遠鏡買嘅地方啦。咦？佢哋4個人應該係2 pair 人嚟嘅喎，嗰個唔知係家姐定係妹，無啦啦走落個車搞乜鬼啊？剩翻我個女神同嗰個男仔單獨留喺車入面。司機，搬前面架車啊！係。搵到啦，你睇下。我上翻車先啦，後邊 book 緊啊。唔係啊，成班人翻晒佢屋企，早知唔使跟蹤佢哋啦。咦，落車咯，拖手，唔好啊！點解會咁噶？定係咁多人嘅？仲有望遠鏡喺手添，唔得，等我聽日都買翻一支望遠鏡先。唉，今日全軍覆沒添，唔睇啦。我瞓覺啦。不如入廚房啊？乜你唔驚對面嗰個人啦咩？而家你有望遠鏡好玩好多，我哋係時候還擊啦。不如我哋快啲睇下佢瞓咗未咯。傻婆，唔好開燈啊！乜佢咁夜都未瞓嘅？快啲俾個望遠鏡我望下啦。有冇搞錯啊？對面嗰個人咁夜仲未瞓嘅，成2點幾噶咯。哎呀，俾我望下啦。喂，中計吓？你嚟望下，反光嘅。哦，原來望遠鏡，原來佢都買咗望遠鏡。我哋可能俾人望咗成個鐘噶啦。快啲翻去房先。總之咧就係鬥望對方，但係又唔可以俾對方望到。咦？對面有燈咯，今日咁早嘅？禮拜6喎，冇街去咩？望遠鏡啊，喺度睇下先。咦？得一個嘅？唔通我嘅女神去咗拍拖？基於佢哋2姊妹生得太似樣啦，其實我根本都唔知自己忙緊邊一個，但係只要見到對面屋有人
我就已經心滿意足噶啦。即係好似你打電話俾你嘅暗戀對象，佢一喂你就收線，呢種感覺係咪好正先？但係如果你同佢係拍緊拖嘅話，你估你仲會唔會咁易滿足呢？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. 你識得嗰個男仔㗎？識。喂 ，Adrian，死，俾佢哋發現咗添。站係欣澳 ，The next station is 喂 Sunny Bay。你都真係好中意迪士尼喎。我 OK 㗎。做咩啊？你咁驚做咩啫？喂，你過嚟呢邊坐啊！吓？佢咧就係 C， 而佢咧就係 Adrian 啦。係。係。嗱，你成日都入嚟 Disney 㗎，咁冇理由唔識得阿 C 㗎。嗱，佢咪就係獅子王個㗎。 show 入面識得飛嗰個小仙女啊嘛。知啦，你估我成日入嚟樂園係為咗睇卡通人物嘅咩？我入嚟咪為咗你咯。啊，係喎，你記唔記得咧？我第一次喺 cafe 嗰度見到你啊！唔記得。你啊，喺一張餐紙上邊咧畫咗個女仔嘅，好靚嘅咧。嗰個女仔，麻麻地啦。頭先你又話唔記得。Sunny Bay。到咯喎，不如落車先啦。呢個叫 Adrian 嘅怪人，好巧妙咁樣避過晒我家姐啲問題。之後我哋一齊轉車等車，一路入到樂園嘅時候，佢都冇作出個聲量。其實我都好想問下佢有關嗰幅畫嘅問題，點解裏面嗰個女仔咁似我呢？點解佢畫畫會咁靚呢？仲有啊，點解佢成日都唔出聲嘅There is no phrase that could define the way that your heart touches mine. Girl, every time you look my way, a single smile can make my day. 下一站係九龍 ，The next station is Kowloon。咁樣跟住阿 C 係咪有少少鬼鼠呢？不過佢哋兩個夠買望遠鏡嚟裝我屋企啦。點好呢？其實而家難得佢家姐唔喺度，我應該過去同佢講嘢嘅噃。死啦！下一站九龍，再下一站就要轉車啦噃。下一站係香港 ，The next station is Hong Kong。起身啦，C！喂，唔得啦，就到站啦。唉，我嚟啦。喂，阿 C。吓？啊，你啊？係啊，到站啦，快啲落車啦。當時嘅氣氛好古怪，因為臨急臨忙，趕住落車之際，我拖住咗佢嘅手啊。Sorry。唔該晒，好彩得你叫醒我咋。Sorry 啊，我唔記得咗咧，你叫咩名話？我叫 Adrian 啊。哦，Adrian，乜你咁靜嘅？係咩？唔係啊。其實你唔想笑咧，你可以唔笑噶，你笑得好假。不過其實你夾硬笑嗰個樣都幾好笑嘅。係咩？啊係喎，今朝我家姐問你嗰條問題咧，其實我都想知啊，點解你畫嗰幅畫嗰個女仔咧咁似我嘅？因為咧，因為咩？不如你俾啲時間我組織下先好嗎？又話有啲勁嘢講嘅吓。打邊爐嗰晚咧，係 Adrian 送我翻嚟噶。吓？唔出聲嗰個？係啊，不過佢同我講咗好多嘢喎。係唔係啊？咁同你講咗啲咩啊？我除咗講好少嘢，另外就會講爛嘅咯，好難。如果突然之間有陣風吹落你個頭度，差一樣物件喎，係風喎。其實佢冇病噶，只不過個人唔係咁中意講嘢啫嘛。喂，
喂？係，我係 Adrian 啊。你快啲記低我嘅 number 啊。你又話你冇手提電話嘅？我而家有啦，得閒打俾我啊。哦，好啦。拜拜，拜拜。小美眉，真人比上镜更漂亮。我都说我不喜欢这样，我让上镜更漂亮。